師傅啊，咁啊有時都聽到啲人話咧，南拳練氣，咁其實係咪代表北拳咧就唔重視練氣，就得南拳先特別重視呢樣嘢？我哋成日講就內練一口氣，外練筋骨皮，係咪？咁啊，所以咧就喺南方拳裏邊咧，好多人都見到啦，或者練嘅時候啦，我哋好注重呢個練氣，譬如我哋有鐵線拳啊，有譬如公子復虎啊、科學雙形啊，好多南派嘅拳術表現到呢樣嘢俾大家去睇到嘅。咁北方拳咧？北方拳感覺就大開大合啲，啲動作咧好靈活，係啦，冇好似南方拳企喺度練氣嘅動作嘅。係。咁呢個氣咧，咁啊可以咁講嘅。咁到底你係打拳嘅氣啊？即係譬如有啲拳話起伏好多嘅，有好多跳躍嘅動作嘅，咁好需要氣力嘅，係嘛？如果唔係咧，你咁打嘅時候唔夠氣，就打到氣喘如牛噶啦。嗱，譬如我哋打太極拳嘅，打太極拳都係要練氣嘅。但喺練拳裏邊咧，同時我哋都會練到氣嘅。好啦，咁呢個都係練氣嘅方式。咁我哋話練氣上勁但係一般嚟講，譬如你見到我哋打譬如頭先你所講啦，打開大合啲嘅嗰啲長拳啊，我哋啲螳螂拳啊，我哋啲鷹爪拳啊嗰啲啦，有冇啲運橋上勁嘅方式咧？定係真係要抽出嚟先練嘅咧？北方拳嗰度冇錯啦，咁我哋就會抽出嚟去練嘅。嗱，咁行貨啲，我打兩下螳螂拳啦，好嘛？好啦，咁我而家呢套一組動作，你覺得打出嚟好快捷啦，咁同埋即係打完之後唔會氣喘如牛咧，咁啊算唔算練氣咧？咁樣？當然係啦，即係你打拳嘅時候，其實都運緊氣嘅。咁但係同我嚟講，南拳練氣好似有啲唔同㗎。係啦，因為我哋打南拳嘅時候咧，好多時候表現俾你睇咧，就係譬如我哋打公子復虎嘅，或者我哋打鐵線拳嘅啊。好啦，咁呢啲咯喎，咁我再進而就係落馬咯，係嘛？係咪呢啲啊？咁呢啲係咪好明顯係運氣上勁？運氣啦，同埋動作慢啲啊，會唔會咁樣練氣又調翻轉用唔到咧？咁啊嗱咁樣，咁啊南拳呢方面咧，其實佢嘅練法就係拳功合一嘅練法。咁當然另外都有功法啦。喺拳法咧，亦都要做到拳功合一。咁北方拳咧，你頭先見到，都個節奏都快捷係嘛？冇錯。但係練嘅時候咧，就要慢嘅，即係好似我哋打太極咁，出手快，盤式慢，即係盤架子嘅時間要慢。好啦，咁我哋唔好講呢部分住，我哋言歸正傳，講翻練功。練氣就以頭先我講螳螂拳為例。咁喺呢一個咁快捷嘅動作裏邊，咁如果要增強我內在嘅功力、出手嘅威力嘅話咧，咁我哋就要練功啦。練拳不練功，到老一場空啦。好啦，咁我哋練功咧，我哋有一套叫做羅漢功。羅漢功就有18路嘅。咁啊，另外咁啊，仲有其他嘅功法，譬如鐵砂掌啊，諸如此類啊，增強我哋出手嘅威力咁樣。好啦，羅漢功咁我又做幾下你睇咯。好，睇下你覺得點樣咯喎？嗱，首先咧，我就示範一下第一路，先人雙拱手。好啦，呢個就係第一式。生克自化。
我拉去度拉呢先。好啦，第一路拱手儀式，水火轉輪。拱手，好啦，第三式，土中生金。好啦，我唔做咁多啦。呢個第四式收工式，養腰練金丹。好啦，唔做咁多啦。嗱，好啦，咁呢個咧就係第一路喎。係，唔係啊，師傅啊，咁頭先一路睇嘅時候咧，我又想問啦。北拳咧，佢咁樣練呢個羅漢功，會唔會都係追求拳功合一嘅咧？嗱，咁啊，拳功合一咧就到最後嘅階段，係，即係我哋要運用到嗰啲功來到拳度。係，拳係咩咧？其實拳就係嗱，頭先我哋咪講嘅，練拳不練功，道路一財空啊嘛。係，咁但係另外一句説話就係講拳嘅喎。練功不練拳，猶如冇太船喎。咁即係講咗兩者嘅重點啦。係功咧係要嘅，你冇功力你點樣發揮啊？係，但係你冇拳又點樣去發揮你啲功力咧？即係拳法就係教你咩？得法可應變啊嘛。係，咁你要有方法先得㗎。所以咧就係拳法同功法咧，我哋到最後都要兩者合二為一嘅。係，咁而喺洪拳嗰度咧，我哋打嘅追求嘅嘢就係個功法同埋個拳法係講一樣嘢，你打出嚟呢套拳係要用得到嘅，就唔係淨係練功。係，你嘅次數、你所打嘅方式、鋪排，能唔能夠用得到先？連貫地運用，點解要咁樣銜接法？點解我要做3次？點解唔係做30次？既然係練功啦，咁但係你而家頭先見到我啦，你每一式羅漢功。其實每一下你都要可以做10次8次，純粹你係我哋係針對啲咩嚟練啦，增強啲咩嚟練啦。咁頭先我講嗰啲就係咩叫做土中生金啊，點樣為之生克字化啊，水火專輪係咩嚟啦？呢啲咧就係所謂內練一口氣嘅裏邊臟腑之氣。係呢度我哋遲啲先再講啦，或者有機會再講到底羅漢功有咩好處啊？到底點樣練法啊？咁樣，咁我哋就第一路，第二路咧，我哋就針對落馬咯喎，我哋都企喺度做啦，係咪？係。咁我既然有18路啦，其實每路就係講一啲唔同嘅需要啦，一步一步咁樣練上去。咁第二路講咩咧？第二路就係霸王舉鼎，霸王舉鼎嘅力就係你要落馬，坐馬。咁好似咩啦？陣間你望一望咯，我哋做示範俾你睇，做2下啦，嗱，呢個第一式。第
第二式。但我唔做咁長啦。第三式。第四式。第五回。做咗咁多先啦。係。誒睇完之後咧，師傅套拳咧其實都幾重視嗰個上下起落同埋整體嘅配合嘅喎，即係同我哋睇紅拳嗰啲練氣咧，即係咪有幾分相似啊？係有幾分相似啦，尤其是開式嗰下係啊。嗱，如果我將佢睇紅拳咁樣睇啊，係冇錯，好似紅拳起式嗰啲啦，係咪好似紅拳起式咁樣啦？呢個嗱呢個啦係嘛，好似啦，隻手只不過我哋將呢一個收提呢個運氣嘅方式做咗一個功法，係即係喺第一路裏邊。就呢度係第一式，咁你會知道啦。原來呢個咧喺我哋先人雙拱手啊，少林真傳裏邊羅漢功已經開始有呢個動作，咁南北都係需要到嘅嘢嚟嘅。咁再進一步啦，第二路就係開騎馬步，係冇錯，就好似我哋打開個四平大馬，咁然後就係譬如我哋一合一開。咁而我哋就因為北方拳咧就好少咁樣定喺度打嘅，咁但係需唔需要到呢個氣力咧？需要嘅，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大家共通點咧都係馬步嘅蹲裝要練嘅，咁同埋我哋點樣增強我哋嘅氣力啦，咁所以第二路咧我哋就霸王舉鼎，點樣增強我哋全身嘅氣力啊？講求個腳、脊骨、手臂嘅配合一齊去發勁。呢個就係一個四平八穩發勁嘅基礎鍛鍊，同埋增強我哋嘅體質。咁呢個就係喺羅漢功第二路裏邊要求做嘅嘢。咁不過今日我哋只不過略略咁樣用幾分鐘時間去介紹一下呢啲動作啦。咁俾大家能夠了解下，原來北方拳練功咧，其實係背後練，就唔係喺度拳度咁樣練嘅。咁當然啦，如果你係有經驗，你識睇嘅時候咧，你會知道對方打出嚟嘅功力去到邊一個階段啦。咁但係如果你冇呢個歷程嘅時候咧，其實人哋做咗啲咩背後功夫咧，其實未必睇得出嘅。所以啲人成日話南拳練氣，
其實北拳都係練氣嘅。每一家功夫都要練氣嘅。冇錯。啊，點會唔練氣咧？氣好重要噶嘛。啊，氣力啊，好多嘢都要講氣。尤其是中國人好注重氣，同埋一樣嘢就係要講求咩咧？內外合一。係啦，就唔會淨係有外而冇內，啊有內而冇外咁樣。咁如果係咁嘅話咧，就唔係好嘢啦。係啦，凡係好嘢都係內外合一嘅。啊，咁所以有機會同大家講下咩叫外家內家。好啊，師傅。好啊，好啊，唔該師傅。